謝 Kina， 多謝 Kina， 大家怡保嘅朋友大家好。哇！我今次咧聽到由阿 Patrick 講，然後阿 Kina 講，然後啲見證咧，我聽阿 Kina 講課咧，我自己後邊越聽越 high。你哋有冇咁嘅感覺啊？好似我自己 high 係嘛？所以咧其實咧今次咧嚟到怡保，根本都第二次、第三次，第二次應該係埋嚟怡保個朋友。咁如果我想請問下咧，喺在座嘅朋友們咧，係第一次接受 3嘅請舉手一下 ，first time 第一次嘅。OK，all right。佢話：哎呀，你第一次舉啦。Regardless, I want to welcome you， 歡迎大家，亦都係咧好高興今日大家同我咁嘅分享呢個機會啦。咁我覺得如果喺人生裏邊咧有機會咧，一邊賺錢一邊做生意，但係同時啊可以幫助對方得到健康。唔好話賺錢，如果你可以幫助他人得到健康，好似正話你聽到幾個分享嘅係嘛？大嫂嘅分享同埋其他兩位朋友嘅分享，當你明白咗呢個產品，你話唔好賺，我想問下大家，你話身邊嘅朋友有冇人想更加健康㗎？人類而家過去嗰幾年啊，人類有冇啲健康有影響啊？所以如果有個產品有一樣嘢可以用，因為而家個科技同埋全部都係天然嘅 phytonutrient 可以幫到人類嘅，咁係咪好有意思啊？做樣嘢。咁同時，我想問下大家，你周遭個朋友有冇人想賺錢㗎？過去幾年，我知道馬來西亞人就好中意賺錢㗎，係咪啊？我琴日喺片呢去搞到個新嘅 language， 有個詞叫做 Louis 賺 Louis，OK？So maybe at this time 嗱，你聽到Kina 嘅分享 ，Patrick 嘅分享話呢個平台，然後我哋產品嘅科技。咁我想問下大家，在座嘅新朋友，邊個係真係想學？如果係有個真正嘅機會，令你自己可以人生翻轉嘅，可以賺錢嘅，唔好你即係錢咧，呢個嘢係對唔同嘅人係唔同意思。一啲人咧話我每個月有幾千蚊美金，我已經好 happy 㗎啦。有啲人話我想係發財嘅，咁我想問大家有冇朋友想發財嘅舉手下。Good， 有啲啦，你唔想發財，你成日都乜都唔舉嘅。有邊個我問任何問題都唔舉手嘅舉手下？有時咧就會咁樣引咗啲人舉手㗎啦嚇。But regardless 啦，嗱我哋今日希望大家咧即係 have fun，you know， 人好難得咧，人生咧，中國有個話叫咩啊？天時地利人和。過去嗰幾年，真係的確產生咗咁嘅環境。如果真係你係揾啱機會嘅，今日咧除咗你投資幾個鐘頭至喺度之外咧，我希望你揾到自己一個人生嘅出路嚟去點樣去賺錢。因為呢個模式嘅賺錢咧，同過去已經唔一樣。咁亦都好多人咧，好似我自己個人啦，我係喺美國大學畢咗業出嚟咧，喺美國打工，打完工之後咧，做咗10年啊嚇，咁俾人裁員比較好似好聽嘅語言啦。如果比較直啲嘅話係咩啊？裁員即係咩啊？炒魷魚，你哋呢啲有冇咁講嘅？炒魷魚啊，有啦嘛。OK， 咁我咧係32年前啊。喺大學畢業就做嘢之後咧，俾人炒魷魚，炒咗魷魚之後咧，我係尋找機會，亦都係好似聽起嚟好偶然嘅機會，咁啊接觸呢個行業。咁當然啦，30幾年前接觸行業嗰時咧，有好多人都睇唔起呢個行業，因為點解咧？大部分過去咧，即係任何一個行業都好啦，有好人有唔係好人。但我見呢個行業，我見到咩咧？我見到兩樣嘢。第一，我見到希望。因為我大學畢咗業之後咧，打咗10年工，工字打唔出頭，仲爭一大筆債，都唔知點解咁叻，仲爭債嘅。咁我咪講，所以第一個樣我見到希望。第二樣嘢咧，我見到喺呢個行業裏邊咧，有好普通嘅人，但係做咗好唔普通嘅嘢。就係因為咁樣，我呢個就開始我人生嘅路程。咁亦都好似 Kina 咁樣講啦，我32年啊，今年係32年，我28歲入行㗎。咁啊28歲，咁啊如果你32年，咁啊幾多歲啊嚇？咁大家計下啦，要計下數字啊！28加32幾多？60 OK。Now you know my age OK。所以咧，就我喺度咧同大家分享下喺呢個平台裏邊點樣賺錢。即係因為點解咧？我希望大家打開心門。如果你一個人，一個創業家，一個企業家，翻咗32年喺呢個平台裏邊，亦都得到成功嘅，你覺得會唔會領悟到啲嘢啊？會唔會啊？我好啦，我問大家。如果你哋就係在座每位朋友，by the way，我今次係第一次完全好純嘅廣東話同大家分享㗎，順唔順啊？好純啊！我哋香港朋
係有少少 jealous，話你香港都講唔到咁順嘅，點解你怡寶講得咁順嘅？因為你怡寶啲嘢真係好食，食到我脹卜卜圓碌碌，咩芽菜雞啊 and all this stuff is amazing food here. So okay now， 所以你如果問你大家問題，如果你今日你得到財富自由、時間自由，你會做乜嘢？你哋怡寶有冇有錢人㗎？一般有錢人大把錢嗰啲啊，環遊世界啦，點解做得咁辛苦啊？係咪啊？對於我嚟講，我喺呢個平台得到財富自由，得到時間自由，而且而家咧細蚊仔已經大啦。以前我做呢個行業嗰陣時咧，就仔仔掹住佢腳，媽咪唔好走啊，媽咪啊，留喺幾多啲啊！而家仔仔話：媽咪你快啲去做你自己啲嘢啦。OK， 我大學好忙啊，咁即係好多時候咧，對於我嚟講，當使命嚟嗰陣時咧。你實 answer calling， 然後得到財富自由、時間自由。對於我嚟講咧，我就問我自己，我對社會仲可以做啲乜嘢？我對社會有咩貢獻？亦都係過去，因為過去嗰幾年嘅疫情，所謂嘅疫情，好多人受到影響。你睇而家疫情以後啊，幾年以後啊，仲有人戴住口罩嘅，所以好多人呢個環境嘅改變咧，對人嘅改變，我一直都係 pray for a line of product 可以幫助人類嘅健康。所以今次就係咁嘅機會，所以對於我嚟講咧，喺人生裏邊咧，好難得去打造一個平台，去做到100億嘅生意嘅，難唔難得啊？你身邊有識唔識人有做100億嘅生意㗎 ？before 今日之前，好少嘛，係嘛？少極嘛 ，right？ 但係更難得嘅係咪咧？一個曾經打造100億嘅生意嘅人，一班團隊再重新嚟過，人生係好難得有第二次咁嘅大機會。亦都因為咁樣咧，就係大家今日有坐喺度喺怡寶有咁嘅機會嚟睇下。咁咧，今日咧令我短嘅時間咧，同你分享點樣喺呢個平台賺錢，點樣去創業。大家想唔想聽下點樣賺錢啊？好似後邊大聲啲前邊喎。你怡寶有冇怡寶話㗎？冇㗎。有冇怡寶話㗎？嚇？廣東話係嘛？廣東話。大家想唔想學點賺錢？Very good. Okay, excellent. Okay, now。同傳統嘅你大家有冇做工㗎？有冇打工仔㗎？傳統有冇做工㗎？舉手下有冇做工㗎？有 OK， 好啦。一般做工嘅話咧，有幾個方法可以賺錢㗎？When you work for job， 幾多陣啊？一個方法 ，right？ So 我哋嘅模式咧有唔同嘅方法可以賺錢。我哋有5種唔同方法可以賺錢 ，OK？ 好啦。Unlike a job， 你打工咧一種方法嘅啫，每日花時間翻工幾個鐘頭賺幾多錢？但係呢度都有5個方法可以賺錢。第一個咧 ，OK 呢個 5 ways 啊，5個方法可以賺錢。第一個咧好簡單，就當你同啲朋友要健康嘅，咁我分享產品嘅過程裏邊，當佢想買呢個產品嘅，你唔需要話成間屋到好多產品，唔需要。我哋而家咧係 digital technology， 你自己嘅網站，當你加盟咗之後咧，你有個網站。你將個 link send 俾佢，或者 send 個 QR code 俾佢。佢上網，佢中意，佢話：咦 ，I like the video， 嗰啲 video 咧，睇完 video 之後我好中意。咁佢自己上網一點購買，咁公司會寄產品俾佢。咁咧，當佢買咗產品之後咧，第2日你就可以攞你 commission 啦。呢個叫做咩咧？呢個叫做 retail commission。OK？retail commission 意思即係話，如果今日你去美容店嚇，你去美容店咧，你買啲產品咧，當你買啲產品呢個美容店嘅老闆會賺錢啊？梗係會啦，係嘛？ So same thing。當你個朋友去點嗰個網站要賣產品嗰時咧，你就賺個 retail commission。我哋嘅 retail commission 咧係個 flat rate 25%。當你嘅客戶佢俾，例如嚇簡單嚟講，例如佢係俾即係簡單嘅數字啦，例如佢買100蚊嘅，25% 係咩啊？25蚊。By the way， 我講全部都係美金，唔係 ringgit。OK？ 好啦，即係話你如果有啲人咧，每一日賣，例如嚇，每一日賣一瓶嘅我哋嘅 Eternal，OK？ 咁咧大概係幾多錢啊？27蚊係嘛？定37蚊啊？唔記得咗。25% was 37 or 35？嚇？27.50 or something like that, right? OK， 好啦，即係話換言之講，你每一次同朋友分享呢個產品，當佢買一盒嘅話咧，你大概係賺 25%，roughly about 27蚊美金。我哋有啲朋友咧係有啲伙伴啊，有香港又好，台灣喺香港或者美國又好，有啲 housewife 咧，佢每日同幾個朋友分享，如果佢每日有3個 customer， 咁大概100蚊美金。Not bad, right？ 你知你 customer 做，所以呢個叫 retail commission。咁
咁 Are you rich yet？ 你唔係未發 ，OK？ 但係咧呢個可以賺錢方法之一 ，OK？ 好啦，第二個方法係咩咧？第二個方法賺錢係咩咧？當你同朋友分享呢個平台嗰陣時，你朋友話 You know what？ 我唔單止我自己想享受全部啲產品，我自己咧想做呢個生意。咁呢個朋友當佢去做呢行生意嗰時咧，佢買個套裝，因為每個套裝都有個 bonus 喺度嘅。當你介紹朋友買個套裝嗰時咧，我哋有個叫做 introductory 係個介紹個 bonus，OK？ 好啦，呢個 bonus 咧係由25蚊到350蚊美金 ，OK？Depending on 買咩套裝。如果佢買真係要運做生意嘅套裝嘅，最好套裝買嗰個套裝咧，佢就可以攞350蚊美，你就可以攞350蚊美金，因為你介紹佢啊嘛。好啦，頭呢兩種生意咧係一次性嘅 ，OK？ 即係話每一次你做一次咧，你同佢分享我買一次產品，你就攞一次 commission。咁如果佢去買一次套裝，因為你只可以買一次嘅套裝，佢買個套裝咧，你可攞一次嘅 bonus。咁呢個係一次性嘅 ，OK？One time， 一次性嘅。好啦，大家想唔想咧？有個機會咧係永久收入，想唔想啊？即係做嘢做一次嘅，但係咧可以每個月都有收入，想唔想啊？想啊嘛！喂，怡保人想唔想賺錢㗎？我傾優啲人好 high 嘅喎，佢越講大，佢越笑大聲，我越講越 high，OK？So now， 我哋以下嗰3個賺錢方法咧。就係叫做永久收入啦。好啦，嗱，第3個方法係點樣咧？當你去同朋友分享，佢哋同其他朋友分享個過程，即係話無形無中咧，你嘅團隊就開始咁發展啦。我哋第3個方法叫做 Global Sales Team 個 Override，OK？ 呢個係你嘅 Global Team 啊嚇，因為我哋而家咧係全球有15個國家嘛，而家就係15個國家同埋地區 Global Sales Team 個 Override。Now，override 同 commission 有咩唔一樣咧？有啲唔一樣。如果你自己去賣產品，就叫做 commission，because you on your own effort。但係如果你個團隊出去同人哋分享賣產品，佢哋賣套裝，佢哋要加盟，嗰啲咧係人哋嘅 effort。佢哋去做嘢咧，你可以賺 override。OK， 好啦，我哋呢個第3個團隊個 override 咧。每一個月最多咧，因為佢係無限代，亦都無國際化㗎。我哋呢個 pay plan 係無論你幾深都好啦，都係屬於你嘅團隊裏邊。所以呢個電腦咧，每一個月咧有個 maximum， 我哋叫做 cap，OK？ 個 maximum 咧係108,000美金一個月，108,000美金一個月，唔係 ringgit 係美金 ，O 唔 OK 啊？好多上次我講話，你唔好話美金啊，唔好話美金啊 ，OK？Ringgit 都 OK 啊，會唔會啊？如果係10萬蚊 Ringgit 一個月 O 唔 OK 啊？但係美金梗好啲啦，係咪啊 ？OK， 好啦，所以呢個第3個賺錢方法啦，好啦，第4個賺錢方法咧，你可以賺錢，每一個方法都可以賺，你可以做全部都攞，就係一部分任你攞，呢個係你自己點做你嘅生意啦。好啦，第4個方法係咩咧？例如你做呢行生意，你唔知邊個要做。如果你揾到嘅人好 hungry 嘅，好餓嘅，你揾到個好似 Kina 咁嘅，你唔知 Kina 佢想要咩㗎？但你當你揾到 Kina 咧，你就發啦。How many of you 唔 mind sponsor Kina？ 我喺後邊聽啦，我越聽越 high 啊 ，high 到我自己笑到差啲碌地。OK，so high 到自己流晒眼淚，喺度 high 到自己我都笑到好 high。你揾到 Tina 自己講嘢，佢越講越 high 啦，覺得。嗰度咧，你都即刻想買㗎，係咁好啊，咁好俾你自己買啲啊嘛，全部買晒最好 ，OK？So 嗱，如果你揾到 Kina， 例如嚇，你揾到 Kina 嘅 ，Kina 咧好努力去做個生意。我哋公司因為好 reward， 好多謝你介紹咁好嘅人，咁咧我哋有個叫做 referral match，OK？ 呢個 referral match 咧，你 refer 一個人，佢做得好嘅，佢賺嘅錢咧。你有個機會咧，公司會俾你20%到30%佢嘅 sales team commission。諗下，如果我哋 for ease of calculation 即係簡單嘅計數嚟講，如果你係推薦 Kina 嘅，如果 Kina 係 max out， 例如係10萬蚊一個月嘅，如果 Kina 係10萬蚊嘅，你可以攞20%到30%係幾多錢啊？2萬到3萬蚊。But it doesn't stop there。如果 Kina揾咗一個好似 Patrick 咁嘅
How many of you mind sponsor Patrick 啊？哦 ，OK。嗱 Patrick 咧喺呢個 system 裏邊咧就叫做你嘅第二代。當阿 Patrick 又去做生意好努力，佢唔係為咗你，佢為咗佢自己，佢為咗自己創業。咁阿 Patrick 又係滿檔嘅10萬蚊嘅，咁你第二代咧可以領15%，15乘以10萬係幾多啊？15,000蚊。好啦，咁如果阿 Patrick sponsor 我嘅 ，how many of you 唔 mind sponsor 我啊？我變成你第三代啦 ，OK？ 好啦，你第三代例如我又滿檔啦，我又10萬蚊啦，咁你攞10%。如果簡單嚟講，第一代20%到30%，我哋簡單啲20%好啦，2萬。第二代15,000，第三代1萬，2萬15,000幾多啊？45,000蚊啊！雖然你可能或者呢一邊未喐㗎，你冇攞到呢邊，但係你因為你可以攞 all of four or one of four， 隨便你揀，隨便你點做。如果你攞唔到呢筆嘅，你揾啱人嘅，佢爆炸咗出嚟嘅，4萬幾蚊要用 OK 啊？你會點對待啊 Kina？Kina， 你要食胡椒，我買俾你。你要食維他命，你而家冇去買包包啊！你唔使去買包包啊！你要食乜嘢，我買俾你食。因為點解？你話 Kina 加油，阿 Q 我唔識你，你快啲加油 ，right？ So this is how it works。同埋點解咁 timing 天時地利人和咁重唔重要啊？非常重要。你哋而家我哋呢個公司係好新㗎，所以你有咁嘅機會去同人發展。怡保馬來西亞有好多叫做咩啊？臥虎藏龍。你知唔知叫臥虎藏龍啊？咩啊 ？Hidden Dragon, Crouching Tiger， 有好多好多 ，OK？ 嗱 ，so 第5個方法咧 ，by the way， 如果你係得單邊喐嘅話咧，你最多可以 match 3代；如果你兩邊都喐嘅話咧，你可以 match up to 7代。好啦，第5個方法係咩咧？我哋公司咧有個叫做 Global Leadership Pool， 係一個全球領袖嘅分紅。我哋公司咧將成個全球嘅生意額3%拎出嚟，擺喺呢個 Global Bonus Pool、Global Leadership Bonus Pool，OK？ 呢個 Bonus Pool 咧係全球分享3%。當你去到某一個位置做咗領導喺你公司嘅領袖嘅位置嗰時咧，你就可以參與分呢個全球分紅嘅3%。好啦 ，so far 大家 am excited 啊？你可以賺錢 all 5 ways，or 你可以賺錢 1 or 2 way， 任你自己點揀。呢個係一個任你自己好難得話做生意一個 menu， 任你自己點賺錢係嘛？咁呢個第一個方法咧係 one time， 另外呢3個呢個咧係 residual，OK？So this is one time pay。我諗住我 the way I look at it 呢叫做 gas money。你去賺啲錢咧，等你去 finance 你嘅 effort 去打造你嘅生意。咁呢啲咧，呢個另外嗰3個咧係 residual，OK？ 係你做呢啲團隊生意打起咗之後咧 ，every month it comes。Whether you show up to work or not， 啲人咧用產品，每次用產品咧，cha-ching 有人賺緊錢 ，OK？ 我哋而家好早啊嚇，你 imagine one day 幾年之後。你去啲酒店個門口啊，或者街邊夜市啊，你嘅垃圾桶嗰度咧，見咗人食咗呢個 packaging 咧，用咗之後咧，你話哇係 somebody is making money， 你明唔明啊？所以呢個係嗰種 timing，OK？ 好啦，我哋簡單講一下，咁呢個錢咧係點賺嘅？呢個 Global Team Commission， 我簡單嚟講俾你諗下個 possibility 係乜嘢 ，OK？ 好啦，嗱，冇任何 guarantee， 但係有個 possibility。例如今日係你 ，OK？This is you。我哋每一個人咧喺呢個生意裏邊咧，都係標2個團隊嘅啫 ，one 左邊同埋右邊。好啦，我想問大家，如果你真係要運用呢個生意嘅，你周邊朋友你識唔識？你認為6個月、1年會唔會揾到3個人係想賺錢嘅？會唔會揾到3個人賺錢？1年之內，2年 3 people 可唔可以啊？唔多，3個得唔得？I want you to start thinking， 你身邊邊人想會改變嘅，身邊邊人想要健康嘅，身邊邊人要想賺錢嘅。好啦，如果你揾到3個人，呢個生意咧唔係話你揾幾萬人 ，no， 係你揾到3個人想賺錢嘅。The key thing about 呢個平台係咩？叫做 duplication， 中文叫做複製。你揾到3個人，
咁我哋點擺？因為個團隊係雙向噶嘛，點擺啊？我哋提議你一個擺一邊，一個擺兩邊，咁咪3個人咯。好啦，我哋教呢3個人咧去複製，呢個人教佢揾3個人變咗3個，呢2個人揾6個人變咗6個，係嘛？係咪2、3得6位？咁總共加埋嚟係幾多啊？9個。數3個你揾嘅，你教呢3個去複製揾3個就9個。如果你教呢9個人嗌佢去複製，9乘3幾多啊？27，27乘3幾多啊？好啦，好多年記住晒㗎啦嚇 ，OK？ So 3個複製9個，9個教佢複製3個，20、27、81、243、7、29、240個。嗱，我哋呢個 global sales team 咧係冇代數㗎，佢係全球咧，無論幾深都好啦，一直咁落去㗎。但係因為咧，我只係記到7代嘅啫，未記到第8代 ，OK？ 好啦，咁我全部加埋嚟，由第1代到去7代，全部加埋嚟有3000人 ，OK？ 好啦，咁我哋呢度一邊2個，一邊1個，一邊2個啊嘛。咁如果呢3000人換過嚟講，我哋將佢一邊係1000人，一邊係2000人，明唔明啊？咁加埋嚟咪3000咯。我想問下你，馬來西亞 Malaysia 個 population 係幾多啊？35 million， 我 Google 咗查出嚟啦 ，OK？35 million population， 你覺得如果你1年、2年、3年嘅時候 over time 有3000人喺個團隊，有冇可能性啊 ？Absolutely， 係咪啊？嗱，但係咧你話哇3000人好多喎 ，How many people did you start with？ 你要揾幾個人啊開始啊？3，你唔係完全識3000個。好似我喺呢個行業裏邊，我有個 blessing 去 override millions of user， 百萬千萬嘅人。如果你要我自己一樣揾百萬千萬，揾到頭髮 grey 曬都揾唔到，你明唔明講咩啊？但係我又可以 override， 因為我團隊啲人去發展分享，明唔明 ？OK， 好啦，好簡單嚟講 ，let's say it took you 2年、3年，3年之後冇人再做生意啦。呢3000人咧，全部都用咗叫做愛用者，即係好中意用產品嘅。例如我正話大嫂啊分享啊，另外我朋友分享啊 ，Grace 分享啊。如果產品咁有效嘅，佢哋會唔會繼續用啊 ？Of course， 如果幫到佢健康，會唔會繼續用啊？我想問下在座每一位，你哋每一日咧，你哋每個月咧有冇用1盒㗎以上嘅有冇啊？有啲你幾盒啊？4盒。有啲我自己一個人一個月用3盒，自己啊嚇。好啦，我哋唔好講多，因為我哋每一個產品咧裏邊都有分數喺度㗎。啲分數咧好似啲 frequent credit card 咪有分數嘅，或者我哋 travel 嗰啲 frequent mile 咪有分數嘅。嗰啲分數咧可以 turn into cash， 可以 turn into loyalty。OK， 好啦。如果話而家咧呢度你呢一邊呢邊咧有1000人用緊產品，呢邊有2000人。冇人再揾新人，唔揾啦，個個都話我好 happy 啦 ，I'm happy where I am，OK？ 好啦，如果1000人，每個人每個月就咁用1盒 Eternal 有幾多分數啊？60分 ，OK？ 2000人用 Eternal， 即係話呢邊有6萬分，係嘛？呢邊有12萬分。好啦，我哋嘅碰局啊，我哋嘅 Global Team Commission 有個碰局咧係幾多分啊？300同埋400分。咁換句話講，如果6萬分除以300，12萬除以600，有幾多碰啊？200碰。200碰。我哋最少嘅 cycle 都係35蚊一個 cycle。如果你有10個客戶以上用我哋產品咧，你可以升到45蚊 cycle。我簡單嚟講，你未有10個客戶，你係得幾個客戶嘅啫。你自己有幾個客戶嘅啫，咁你個碰局就係35蚊一個 cycle。如果你有200個，如果每一個月係200蚊一個200個 cycle 嘅，乘以35蚊係幾多啊？7000蚊美金一個月。冇人再去做呢行生意，唔做啦，個個都話我好中意嘅產品，我用呢個產品嘅啫。7000蚊美金一個月 O 唔 OK 啊？What if？ 如果咧我話我好似阿 Kina 買到咁 high 啊，我都要用埋我呢個 Super Serum， 呢個 Super Serum 幾多分啊？70分 ，double 佢。What if 你又去走去用
呢個我自己私人啊，我個 favourite 產品叫做 Vitality。我知道咧好多啲父母話我哋唔應該有 favourite 嘅，but I do have a favourite。Vitality 係我 favourite。你用咗之後咧，你知唔知我每日咧係咁做咧，我跑咗1個月啦。2月28號開始跑，由美國跑到香港，跑到馬來西亞、新加坡、馬來西亞。So this is my love product，OK？ So 呢個咧 Vitality， 如果你又加 Vitality， 又加 Purify， 又加啲產品，你自己今晚計下咧，包你瞓唔着。What if 你諗到你揾到 DSM 話佢唔會揾3個，佢幫你揾30個。我問下你在座嘅朋友揾到10個人以上舉手一下，10個人以上嘅 ，look at the room。佢揾到10個人以上咧，佢名塞我個 formula 㗎啦。But it's a good thing to have. But the key thing is 任何一個生意咧都需要時間去培訓。我哋產品咁好 ，technology 科技 science 咁好，我哋會有一系列嘅訓練，當去 educate 啲人關於健康。所以呢個 residual income 犀唔犀利啊？我問下你自己打工啊，你自己返工啊，有冇感覺？你就算你幾努力都好，努力過去2年、3年、5年，有冇機會話建立一啲嘢，讓你有幾千蚊美金一個月嘅 residual income？ 如果冇嘅話，好好啊，俾自己一個機會喺度。咁好啦，我哋好多新朋友喺度，咁佢問下好啦，我點樣啟蒙 ？How do I activate 我生意？點樣起個生意？好簡單 ，OK？ 第一個 step 咧。你要加盟呢個生意咧，你咪30蚊個 membership fee 有咩咧？你有個網站，嗰個網站咧 allow you to 上網啊 promote 有啲 marketing tool 啊，有啲 video 啊，全部讓你去一個 turnkey business 去做呢個生意。30蚊咧就買咗個網站啫 ，OK？ 咁第二個步驟有2個 step， 第一個 step 就係個 membership， 第二個 step 咧要 activate 打開你嘅 business account。咁咧我哋有幾個唔同嘅套裝。如果你話你想試下啲產品開始咧，我哋提議咧，你可以試下我哋嘅 premium 套裝，係600蚊美金。600蚊美金咧，你可以上即係 sample 我哋全部啲產品，有啲係2份，有啲係1份咁。咁咧，如果你話真正要運做呢個全球生意咧，我就提議咧，你哋加盟我哋套裝叫做 Pro Collection。Pro Collection 咧，你可以 sample 全部啲產品，有更加多嘅產品咧，同啲朋友分享下，同啲家人分享，嗰個叫做 Pro Collection， 係28蚊美金，最多都28蚊。對於我嚟講，30蚊根本係唔係，it's no brainer。你有個網站，有個生意幫你 track 你嘅 business。咁另外咧，你買咗個套裝之後咧，投資咩啊？投資自己健康。因為你根本唔係投資生意，你買攞咗產品自己去做生意啊嘛，係嘛？所以2個 step 去 get started。做個決定嘅就 get started。咁既然我今日嚟到咧，咁你哋想唔想聽下我過去，即係將我過去32年？我想問下而家 before 我 show you 個 next talk， 大家有冇朋友真係想運做呢個生意？新朋友真係想學習點樣做呢個生意？舉手下，有冇新朋友想學習㗎 ？OK， 有冇舊朋友想學習㗎 ？Very good。OK， 既然我咁難得嚟到呢度咧，我想做我好簡單，大概30分鐘咧 ，go over 個 PowerPoint。因為唔係話技巧，不是技巧，而是你要用正確嘅眼光嚟評估啊！呢個生意係乜嘢？我唔理過去你對所謂你話我識呢個平台 ，no，time has changed。如果以前大家已經好耐以前咧，一個手機咪好舊嘅，佢哋 flip phone 嘅係咪啊？而家我哋嗰啲 iPhone 嘅 smartphone 咧，又係 fax machine， 又係 MP3， 又係 video machine， 乜都可以係同合一樣嘅。所以好多人咧要改觀啊，嚟睇呢個平台。所以咧，讓我咧 allow me to share with you，OK？ 呢個 PowerPoint 咧係可以見到呢個點樣正確嘅眼光嚟認識呢個平台。OK？With that，let me kind of share with you。哦，呢個中文㗎嗬。OK， 好。嗱，呢個咧就係做生意咧，大家要知道咩叫 potential。個潛能喺邊度？同埋咧，潛能一回事，實戰啊 ，practical 潛能。Oh, I know what the potential is, and how do I 我點樣去 practical 去做呢個生意？好，同大家分享一下。OK， 好啦，咩叫潛能？呢個平台除咗錢之外，可以保證乜嘢？賺幾多錢冇保證，因為佢係 up to you。但係咧，有幾樣嘢可以保證嘅。其實第一係成長。當你加盟呢個平台嗰時咧，咩叫成長？當你
如果一個人成長咧，當你過去用過去嘅認知、過去嘅眼光去評估一樣嘢嗰陣時候咧，但係當你成長個過程咧，話咦，原來呢樣嘢有另外個角度去睇一樣嘢。So when you begin to grow， 你就睇嘢開始唔同嘅眼光嚟認識一樣嘢。That's called growth。所以呢個平台咧，如果你要肯做嘅話，就有 guarantee 你有成長。OK， 好啦，第二。當你運做呢個平台嗰時咧，你見到我哋好多啲 partner 咧係好嗰啲嘅 spirit 啊，好 abundant 嘅，好豐盛嘅 spirit， 每日都充滿希望。Why？ 因為打工咧就係 fix 咗㗎啦，但係你創業咧冇錯，有好多係未知。But there's magic in 未知，未知 because you don't know，but there's magic in it。所以你見到好多伙伴咧，雖然未賺到大錢，但係佢哋嘅精神咧好豐盛㗎，好有時。自己咧，自己聽到睇到，你日做到活到好 high 㗎。我問下大家，如果你好唔 high 又過一日，好 high 又過一日，邊樣好啲啊 ？High happy，OK？ 唔係食藥嗰種 high 就係 natural high，OK？ 好啦 ，Number 3， 呢個過程咧 is a journey to freedom。呢個過程係自己創造自由。你諗下，你打工有冇自由？如果你打工冇自由嘅咧？總唔好 succumb， 總唔好就咁 succumb 去嗰個 situation， 俾自己嘅機會去 unlock 你嘅 journey to freedom。呢個 freedom could be money freedom，could be time freedom。點解我哋一班人40幾人 Kina 千萬富翁，我哋一班人 Patrick 千萬富翁，我哋做到賺到錢，點解要跳出嚟再做？因為佢俾人類知道 ，look there is a better way。有更加好嘅方法去賺錢，去創造自由。到我有時間自由、時間自由、money 自由嗰陣時候，財富自由，我選擇再嚟一次。因為老天爺話 Your job is not done yet， 有好多人類需要寄希望。OK，so it is a journey to freedom。好啦，另外一樣嘢咧，個 potential 係咩啊？我想俾大家知道 3嘅力量。3唔單止係一個3嘅平台，真正有三大力量。佢第一，3除咗個平台啊，我哋個 platform 之外，公司有實力去建立一個平台，將15個國家地區去聯盟 ，OK， 讓我哋嘅朋友個 network 可以將生意去10幾個國家。平台除咗之外咧，平台咧 ，what comes with 平台 also 係我哋嘅科技 ，our product，our science，OK。Patrick 同你講咗，我哋公司嘅嗰個實力啊，個科技嘅實力喺而家呢個空間啊 ，nobody can even come close。OK， 所以呢個平台嘅實力。好啦，第二 leadership， 你可以 at this moment in time 喺我哋呢個領域 in our network and outside of our space， 你會揾唔到間公司有咁嘅領導能力。今日你諗下，今日我哋一班朋友呢幾日啊。由新加坡、由香港、新加坡、馬來西亞，由 KL、檳城到怡保，一直跟住嚟。我想問下大家，即係all my friends they came from Singapore, KL, Penang and to Ipoh. Would you stand up, please? All my friends， 睇下呢班朋友 ，look at them, give a big round of applause, please。呢幾日啊，日咁不停咁奔跑。為咗咩啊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I'm grateful for your presence, really, truly。一班人點會有咁嘅使命嚟跟住你 ？Think about that。唔係話哦，我希望你簽單 ，I don't care。你唔簽單 ，somebody else 會簽單。For those who want the opportunity, they will want it. So 我哋個個長得都唔差。We look very decent, don't we? We are all honest, good people.Trying to make an impact, leadership. Third is our pay plan. 只係同大家分享個 pay plan。喺呢個而家喺呢個領域裏邊啊 ，I challenge you to find something 一個 opportunity 有我哋3個嘅實力。No company has what we have today. I could say I could guarantee 我唔可以 guarantee 你賺幾多錢，但我可以 guarantee 你一樣嘢。At this moment in time 喺呢個世界上 ，you will not find a better platform than 3。At this moment in time, we have everything in place. We have a training system in place. We have a global 全球性嘅 global training system in place. And 你而家見到我哋係亞洲人面孔，
我哋亞洲人面孔喺嘅 free 嘅世界係最少一部分。而家 at this moment，OK？All right, now, so let's talk about 實戰啦，實戰 ，OK？Practical. How do we do practical？OK？Practical 咧有點樣做呢行生意咧？其實有3個階段 ，OK？點解我哋大家要分享呢樣嘢咧？我希望大家咧用正式嘅眼光嚟去評估一個平台 ，to evaluate a platform。OK？3 stages 做呢個生意 ，make sure you understand that. Stage 1 is a learning curve，just like university， 等於翻大學一樣。你哋翻大學嘅第一日畢業㗎係咪啊 ？No， 大學要翻幾年㗎？喺咪啊？馬來西亞 4 years，right？So you have to learn 4 years before you go look for a job。但係點解喺個平台話要做百萬富翁，一個月就學晒咧 ？No，it takes time to learn。但係呢個生意咧 ，it's called you earn while you learn， 一路學習一路賺錢。讀大學嘅就係學晒先出嚟賺錢。呢個生意咧一路學一路做一路成長。OK， 好啦，呢個成長嘅過程咧，點解要過呢個成長過程咧？讓我哋去個大腦思考點樣去做呢個生意。但係呢個學習裏邊咧有4個唔同嘅階段。第一個階段咧係叫做無意識下邊嘅無知，英文叫做 You don't know what you don't know。咩意思？好多伙伴咧入嚟做呢個生意咧，第一件事話哦簡單容易，我有好多朋友爭我人情 ，they will join me。我同佢講啊，你聽我講啊嚇，你要跟我做 3啊嚇，你要 join 3啊嚇，你要做3啊買我哋嘅 Eternal Collagen 食用。啲朋友話：哇咩料啊？你中咗毒啊？點解咁 high 嘅？你肯定受人影響啦。So 當我哋碰一釘嗰時咧，咦？可能啲朋友嘲笑我唔係喎。Maybe I need to learn. That's when you begin your learning. 有好多人咧，有啲人咧會醒悟到話：Oh, maybe I'm not doing it right. So because they are unconsciously incompetent. 佢OK, maybe I need to learn. 嗰啲想要做嘅人咧就話：Maybe there's a better method. So you begin your second stage in learning. That means 你有意識嘅知道自己唔知，話I consciously know that I don't know, that I need to learn. OK， 好啦，當你有學習個過程裏邊咧，你就去咗第2個階段啦，就叫做行動。So you learn something, OK, I begin to learn, then I begin to apply. 但係行動中咧 ，in the doing， 你 find out sometimes it works, sometimes it doesn't. So 當你領悟咗我 work 嗰陣時咧，你個腦袋就 incorporate what you learn with your experience。通過經驗裏邊咧，去充實你個 learning。Because you begin your third phase， 有意識嘅有能力。Now I know how to do this a little bit. Now, when do you get to your third phase？ 係實在啊，即係話 you already are。當你知道咧，你可以 repeat 你嘅成功。你今次我同呢位先生分享嘅，佢接受嘅我有個I found the right way。但係如果同另外分享嘅， didn't work， 同你翻 didn't work，maybe I need to hone my craft。我要更加去 hone my craft。但係當我可以 repeat 我嘅 success 嗰陣時咧 ，that means 你已經係實在 ，it's already in you。達到去第4個階段就係喺無意識下邊咧，你已經知道點樣做。例如你哋喺馬來西亞，你哋有冇棍波㗎？喺馬來西亞揸車有冇棍波㗎？有冇 stick shift 㗎？有係嘛？我哋喺美國已經係好多冇㗎啦，係咪？但係咧，我好 proud to say 咧，我爸爸咧有4個女，我哋4個女都識揸棍波嘅。OK， 嗱你學下咧棍波咧 stick shift 咧，開頭係咪好 challenging 啊？但在座有冇人識揸棍波㗎？識揸棍波嘅 very good， 哇！就係 women 喺度嘅 excellent，OK。所以你揸棍波就開頭咧，係咪又去諗好多嘢啊？要 clutch down， 要 balance 你嘅 gas pedal to make sure 唔好死火係嘛 ？And then you let go 嗰時慢慢 let go， 咪一篤嗰時死火啦，係咪 ？So we don't know what we don't know. We begin to learn, and that learning doing process, you begin to get it. 我幾十年冇揸棍波，但如果你而家俾我揸個棍波 ，I will still do it. Why? Because I become unconsciously competent. It's already in me. 游水一樣 ，swimming。你開頭未必識游水，睇書可唔可以學到游水啊？睇唔到，睇書學道理嘅咋嚇？游水點學啊？跳落水嗰度。去游水，當你識游水，就算你好耐冇游水啊，你跳翻水，佢識唔識游水啊 ？You know, because you're unconsciously competent。
Same thing in 原因我花咁嘅時間同大家分享咧 ，because I want you to understand this is a business。你要去學習點去成長，點去做生意。OK， 好啦。咁其實呢個生意咧，真正嘅道理喺邊度咧？唔係去賣產品。當然，你見到人嘅需要嗰陣時，你可以同人分享產品。我哋呢個生意係咩咧？去建立一個平台咧，去適合對方所有嘅需求。其實呢個生意咧係個 heart connection 生意。人哋開頭加盟 three 唔係因為 three，they don't know what three is。佢哋加盟 three 唔係因為 Kim Hui，they don't know who Kim Hui is。佢哋加盟係因為 they see something in you，because they trust you。OK， 好啦，咁我哋點樣去運做 successfully 運做呢個生意咧？就懂得去點去同人哋對方去溝通對方嘅需求。OK， 嗱 ，before 我哋溝通對方嘅需求咧，我哋知道人類啊有4大嘅需求。OK， 第一，你睇下自己喺邊一度啊？第一，有好多人都更希望咧身體全方面會更加健康，係咪啊？特別係 Covid 之後，大家想唔想更加健康啊？第二，好多人需要話我雖然賺咗少少錢，但我希望有更多啲時間陪屋企人，所以 they want more time。OK， 第三，更多累，更多財富。OK，so I don't know which one is you。OK， 你可能你話 all of it， 我要多啲錢、多啲時間、多啲自由。有啲人咧，可能好似大嫂一樣，屋企有錢，已經有咗財富自由，但 what does she want？She 可能攞得更加多嘅意義 ，more meaning in life，more connection。人類啊都係 more connection。其實我呢啲平台好多有錢人 ，why？ 佢話我已經有財富自由 ，but I want to give back，I want to help more people，because when doing so， 佢哋 fulfill 咗佢人生嘅意義。OK，alright，so 咁呢個生意點樣去做咧？喺行動中咧，其實有藝術㗎 ，the art of doing it。OK， 同大家分享下。呢個咧唔係嗌你去強賣產品 ，you don't need to。The one thing you do，the first thing you do 就係去點去識別 ，how do you identify？ 你點去識別對方嘅需求？人類嗰4大需求：錢、時間、健康、意義 ，right？ 你要同對方溝通嗰陣時咧，你要去 understand 對方要乜嘢，唔係死埋講 three 講產品，人哋佢哋中毒 ，OK？So 第二。你溝通咗之後啦，你 find out what they want，all you do is invite them to a solution。嗰個 solution 係咩啊 ？Whatever 你嘅需求係。如果人要更加健康嘅啦 ，you know what？I have something that might just fit you。I don't know if you are the right person for it，but I have something that might fit you。OK？ 咁我哋咧 invite 去到我哋方案咧，方案係咩啊？我哋嘅 OPP， 我哋嘅 one-on-one， 我哋嘅 global Zoom， 有一系列嘅。不同的 event 嘅活動可以讓你咧可以咩嘢 ？Sorry， 我啲國語跳翻出嚟啦 ，OK？ 因為咧要 think about 30 days on the road，OK？And 我一向都講慣英文嘅 ，because 我住喺美國40幾年 ，so sometimes 廣東話。今次我好 surprise 廣東話 last 咁耐 ，OK？Very good，OK。第三，當你邀請佢睇完咗佢方案之後 ，invite you look at what we have 之後咧，咁咧其實咧我哋做呢行生意咧。唔係要 pressure 任何人要買任何嘢。The only thing we do is we inspire other people of what's possible. What do I mean？ 好多人啊，一輩子為錢賣努力㗎，追錢追到咧連健康都捧埋出去。All we do is inspire them. There's a better way than what we're doing. But how do we inspire them? By showing the way. 如果我喺呢個平台得咗成功。I come back to show the way, because it has done that for me。明唔明白？我啲廣東話聽得明？哇，好似一啲喂大佬啊，唔好瞓覺住 ，OK？Say a way， 邊個要 eat now？Alright，OK， 我會 get it for you。I'm almost done。我哋嘅下次嘅 GM 咧會等陣 show 俾你啲咩 ，OK？ 好啦，第4個係咩咧？跟進。當你同朋友分享咗之後，佢哋睇完之後咧，你要跟進。跟進之後咧，你幫佢哋去加盟，佢需要啲help去加盟 ，OK？ 好啦，當佢哋加盟咗之後咧，第5個 step 好重要，係 onboarding。我呢個生意咧唔係你自己獨打咩叫單打獨鬥，唔係叫單打獨鬥啊！傳統生意老闆係咩啊？自己乜都一腳踢嘅。我話呢行生意咧 ，there's a system 喺系統裏邊運作。點解要系統裏邊運作？因為要等到咧。
唔使呢個生意咧下下都靠住你。你去 vacation 嘅，你嘅團隊下邊咧都有個方案去繼續咁做呢項生意。So it's called onboarding。你 onboard 佢咧，帶佢去入系統嚟做呢個生意。OK， 好啦，有幾個 tips 咧，我同大家分享下嘅。要做呢個生意嗰時咧，等於做人生一樣，要全力以赴，唔好泄氣。咩意思咧？我問下大家，如果你知道咧，你唔會失敗嘅；如果你知道你一定會成功嘅，你會唔會全力以赴？會唔會啊？會。即係你唔會失敗，你係會賺錢，你會成功嘅。要唔要英文叫做 full force？If you're gonna pursue something， 你會唔會 full force 啊？如果例如咩叫 full force 啊？咩叫全力以赴？如果我喺台上今日唔全力以赴嘅，漏氣嘅，大家 excited 啊？知咩叫漏氣啊？你見到 Kina 係咪全力以赴啊 ？Full force，same thing。Kina 成功可以從冇到百萬富翁、千萬富翁 ，why？Because 佢係 full force， 全力以赴做個生意。當你知道你唔會失敗嘅，你會唔會全力以赴？會。當你細蚊仔家庭需要你父母需要錢去你照顧嘅，你會唔會全力以赴？會。要全力以赴 for yourself，not for other people。Same thing right here。但係喺呢個世界上，我見到太多人做嘢、做生意、做嘢係漏氣嘅。唔知啊，會唔會成功啊？或者啦。呢叫咩啊？漏氣。大家要唔要全力以赴？要唔要 full force？要唔要啊？要。嗱，呢個要仲未夠，要唔要？要。Very good。你同咩？唔係同我講，你同宇宙宣佈 I am successful。I am success。呢叫 full force。呢啲嘢咧，大學冇教你㗎，我去大學畢業啊冇教㗎，係社會人生大學學翻嚟㗎。係好多人話啊 ，Kim 你好 lucky 啊，就話百萬、千萬、億萬做億萬富翁啊，美金，億萬富翁係漏氣賺翻嚟㗎，漏氣絕對賺唔到億萬富翁，明唔明？要唔要全力以赴？為咗你自己生命，為咗你家人，為咗你自己嘅夢想，全力以赴。OK， 嗱 ，second 要有勇氣 over fear。好多人話：哎呀，我都唔好意思啊！我點同人講呢？佢會笑我㗎。No 笑，佢哋可以自己笑，你自己可以笑。Are you with me？ 好多人咧 lose 好多時間啊，每日咧花好多時間諗住人哋點樣諗你。Don't worry 人哋點樣諗你。如果佢諗你唔好嘅，你做與唔做，佢都諗你唔好㗎啦。如果你冇錢交租嗰時，冇錢食飯嗰時，諗你壞嗰啲人會唔會俾錢你交租，會唔會俾你食飯？唔會，就 don't even come close。明唔明 ？Don't waste time， 用勇氣 for your dream， towards your dream。好啦，第三，唔好好多人咧成世啊喺個思維裏邊咧打轉 ，they get lost。你知咩？有冇你哋咩？知咩叫 maze 啊 ？maze 中文叫做咩啊？迷宮。你知唔知好多人個腦裏邊咧日日都係迷宮？諗嗰啲嘢咧，90%同尋日諗一模一樣嘅；擔心嗰啲嘢咧，同尋日一模一樣嘅。嗰90%咧，同前日一模一樣嘅，同大前日一模一樣嘅。咁如果係咁一模一樣啊，日日都諗同一個嘢啊，得咗嘅效果係咩啊？冇嘢，吉得個吉 ，OK。但係咧，生命中每日都喺度住 ，every day is changing。你攞唔攞就每日啦，都咩㗎啦？所以咧。唔好 waste 任何時間，好似我哋 Nike 嘅 logo 叫做咩啊 ？Just do it，just do it。俾自己一個機會去 access 呢個宇宙嘅 abundance。人哋對宇宙嚟講 ，yes， 我要 ，yes I am。大家可唔可以咁做？好。可以。鬧氣泄氣，可唔可以？可以。Very good，有底氣啊！做人要有底氣 ，OK？All right， now 呢個路程，我同大家分享一個呢個成功咧，做呢個生意都係一個路程，都係個路徑啊 ，it's a journey，OK？ 好啦，咩意思？普通嘅舊嘅模式咧，你翻幾個鐘頭就賺幾多錢，唔翻工就冇錢，翻工有錢，呢個舊嘅模式。好啦，呢個智慧型嘅模式係咩咧？同我哋舊模式唔一樣。開頭咧。呢個開頭呢個時間嚇，呢個努力 OK。開頭咧，你個工作量咧可能好多，做嘅嘢可能好多，你個回報咧可能啲咁低嘅啫嚇。
但係當你建立你嘅生意嗰陣時咧，你嘅團隊建立起嚟啦，你嘅 distribution network 建立起嚟啦，你個工作咧可能係啲咁多嘅啫，但係你嘅回報就好多。當時我開頭做 3嗰陣時啊，剛開盤嗰陣時啊嚇，我開頭啊，如果你計我啲時間啊，我一個禮拜7日，每日做20個鐘頭嘢。如果你計我個收入開頭嗰陣時啊，大概10 cents an hour， 唔係 US dollar， 係10 cents ringgit an hour。但係好多人當佢唔明白呢個模式嗰陣時咧，佢就嘲笑你啦。你睇下你又去香港，又去吉隆坡，又去新加坡，又去便尼，又去埋怡保添。你賺到幾多錢啊？你花咗幾多錢啊？Because they don't understand 嗰種 investment in yourself, in your dream。所以當你明白呢個道理嗰陣時咧，好多時話當我賺到100萬一個月美金一個月嗰陣時，啲人話Kim你好 lucky 啊，開玩笑。你唔見我跑到金睛火眼嗰陣時 ，Are you with me？ 我開頭咁跑市場，咁樣做生意嗰陣時啊，我啲工作量幾大啊，我啲回報係啲咁多㗎咋。但係好多時咧，啲人睇見成功嘅表面，成功表面話哇係賺100萬，賺100萬一個月，一年咧可能見你1、2次嘅啫，你真係 lucky 啊！ It's all perception， 睇用咩眼光去評估一件事。原因我同你分享呢個 chart，so you understand it is a business， 係要需要投資時間。開頭你可能工作好多，回報可能未必去 match 到。Now 2 years later, I'm probably right here. 2 years later, okay? So 知道呢啲咁嘅 path， 好多人咧，呢我哋領導點解好似 for example Christian is a charter CPA, charter accountant， 點解我做呢行生意 ？Michelle, all the people 喺度 DSM, DSF, why are they here? Because they want to build something of legacy.But it takes a little time to build that, okay? Now， 最後幾個圖片同我分享，我哋每一個人都有個舒適圈 ，our comfort zone。翻工 to many people 係一個 comfort zone， 因為點解咧？見到嘛，日日翻工，每個禮拜，我唔知你馬來西亞每個禮拜有 check 㗎，我哋喺羅省，我哋喺美國咧，可能 every 2 weeks you get a paycheck。I don't know about here, okay? How you get a month？ 哇！你翻工一個月月尾先收到錢啊？ Oh my God! Okay, 好啦 ，Okay, whatever. Oh my goodness. Okay, and I don't know if that's a comfort zone, but whatever. Okay, so to some people, 嗰個係 comfort zone, because that's what we were conditioned to know that. But guess what? 你知唔知財富喺邊度啊？同埋成長喺邊度啊？喺我哋嘅 comfort zone 嘅外邊。每一次你自己話我唔係好 comfortable 啊，哎呀唔係好似有少少 challenging 啊。Know that when you become challenged, it's outside of your comfort zone. Money, growth, wealth.is outside of your comfort zone, okay? Next， 永遠記住呢個圖片。當你創業嘅過程嗰陣時，當人哋嘲笑你嗰陣時，當未得到你想要嗰陣時候咧，就諗住睇住呢個 crane。Look at this white crane， 呢個 white crane，OK？ 呢個 white crane 咧就啄住嗰個咩啊 ？frog 叫做咩啊？青蛙。但係咧呢個青蛙幾勁啊？呢個青蛙勁唔勁啊？呢個青蛙簡直係一個 warrior，OK？ 當呢個雀仔嘅咬住差唔多想吞落肚嗰陣時咧，呢個青蛙點啊？攣條頸，睇下邊個先。如果青蛙放棄咗嘅，就俾隻雀吞咗啦，拜拜 froggy。但係如果你攣住咧，睇下邊個攣得贏。其實生命就係咁樣樣。你為咗你個夢想，唔好放棄。一放棄就好似普通人一樣咁樣。模模糊糊就過咗一世，係咪 ？Next， 最後同大家分享就係話，我哋在座每一個人，think about 呢啲每粒 match， 每個 match 都係人嚟。我哋每一個人都有個火種喺裏邊嘅。Sometimes it takes a few people 去將你嘅火花撻着咗。So whether you 做呢個生意 or not。But just because you maybe 同一個人分享 ，maybe you are that 火花去拆開、點燃對方內在嘅夢想。我同大家分享，亦都係為咗 through 呢個 picture。I hope you see that. We all， 我同你冇乜唔同，大家都係人。可能我靚少少，just kidding。
大家都係人，可能我會呢個世界或者對呢個行業多啲努力。I did a little longer, I put a little more effort, but we are the same. But perhaps through our stories, Tina, Patrick, all the people 同大家分享嘅 through our story, maybe it's that spark 去 light up 個 match in you. So 我希望呢個短短嘅分享咧，對大家有幫助。有冇幫助？有。會唔會為你自己夢想去點燃？會唔會 ？So I'm very thank you, I'm very happy and grateful. 嘅禮拜六你 grace us with your presence， 亦都今日咧 is my last stop here in Malaysia. I get to go back to LA soon. So with that， 我好多謝大家嘅 show up， 亦都希望大家咧好好把握機會。咁咧，我而家咧最後尾咧，我想借大家嘅掌聲咧，我啲平台咧唔單止有咁好平台，我哋有好好一群嘅 very good corporate team。